收咗3種禮，錢財先散盡噶咯。邊3種禮唔收得啊？首先內勞不明嘅禮你冇收。嗱，講到送禮，有個咁樣嘅古仔。話說喺宋朝有個德高望重嘅老坑擺大壽，好多親朋戚友、鄉親父老都走去送禮慶賀，祝佢大壽啦。咁但係同村有個秀才，佢雖然係有啲文采，但係佢為人咧就好孤寒獨縮嘅，又想去黐飲黐人，但係又唔捨得使錢去買禮物喎。咁佢就喺度諗啦，有乜嘢方法可以令人哋唔收禮都俾佢入去壓嘅咧？佢就諗咗條屎橋啦。佢用3文錢，用張紅紙咁包住，喺張紅紙嗰度就寫咗句對聯。嗱，上面係咁寫嘅：3文錢赴宴，收則貪財，不收嫌少。咁換轉係你收定係唔收咧吓？壽星公接到呢個利是嘅時候，一睇張紙，進退兩難，收又是，唔收又是。收咗又驚俾人哋話佢貪財，唔收嘅話又驚俾人話佢係嫌禮少。咁正當呢位窮秀才準備大搖大擺行入去赴宴嘅時候，壽星公嘅親戚就行過嚟啦。喺秀才張紅紙下面對咗句下聯，上面寫住一窩頭詩寫，給是偽善，拒是欺心。之後就俾翻個禮俾秀才，咁秀才亦都唔好意思咁走咗啦。咁其實人與人之間都係講究禮尚往來嘅，過時過節送禮收禮都係維繫感情嘅方式。但係講到收禮嘅話，老祖宗提醒我哋有3種禮唔好收，收咗嘅話就會散財咁話。咁第一種就係來路不明嘅禮啦。譬如話聽下講座有雞春送啊，掃下碼嘅話又可以得到啲咩禮品啊。咁呢啲禮輕易接受嘅話，其實係有一定嘅風險嘅。咁電視都好慣有啦，專門針對老人落手嘅，無條件咁送禮俾老人家，又唔使回禮喎。只需要老人收禮嘅時候，拎住佢部老人手機，登記下一啲信息，咁樣一番操作之後，老人手機入邊嘅錢就俾轉走咗啦。仲有啲低於市價嘅物品啊，益街坊嘅禮啊，都有可能係涉及到非法來源嘅，有可能係鼠竊狗偷得翻嚟嘅不正當財物。如果你一旦接受咗嘅話，分分鐘會拿事上身啊！咁就算係正當禮都好啦，無功不受祿啊！喺你唔知道對方係乜嘢目的之前，最好就唔好輕易接受啦。正所謂吃人嘴短，攞人手短啊！如果你1次2次咁接受人哋嘅禮嘅話，到時候人哋拜託你幫啲咩手，咁你就唔好意思拒絕噶啦。所以話來路不明嘅禮最好就唔好受，以免因小失大啊！咁第2種有咩禮啊？太貴重個禮就唔好收啦。有啲人收到厚禮之後，唔單止來者不拒，而且仲覺得自己攞咗着數，好開心。喺周易入邊有一句：德不配位，必有災殃；人不配財，必有所失。即係話自己嘅德行同財力冇辦法同收到嘅禮相匹配嘅話，遲早就會遭到厄運同埋反噬啦。好簡單，如果你朋友送個金幣或者送隻金豬俾你，你敢唔敢收呢？咁收咗嘅話，你到時又回啲乜嘢俾人哋呢？有個古仔啊，話說喺宋仁宗時，朝野上上下下都好流行送禮嘅，但係包拯佢就好睇唔慣呢一種風氣，包拯係從來都唔收禮嘅。咁喺包拯60大壽嘅時候，宋仁宗就命人送咗份厚禮俾包拯祝壽，但係包拯又唔敢抗旨啦，又唔想收咁貴重嘅禮，咁於是乎佢就寫咗封信回俾皇帝，佢係咁講嘅：鐵面無私丹心中，做官最怕都年功。操勞為官分內事，拒禮為開廉潔風。咁皇帝睇到之後就好佩服佢嘅清廉，決心整治下朝野上上下下收受禮嘅不正之風。所以拒絕太貴重嘅禮，其實為咗避免不必要嘅麻煩，亦都為咗避免自己有心理負擔。咁你知啦，你收人哋咁貴重嘅禮，回禮嘅時候你買得太貴，自己有心赤，買得太廉價，人哋可能又會唔中意，會嫌棄，咁樣就會導致大家嘅關係變得緊張唔自在啦。咁第3樣禮呢？託一轉送過嚟又冇收啦。有啲禮會託上託咁轉送嘅，望落好似冇乜嘢，但係其實內有乾坤嘅。我聽過個咁樣古仔，有個老闆陳生，佢收到份禮，咁呢一份禮就係佢嘅同事老張託佢朋友轉送俾佢，咁佢覺得都冇乜嘢，咪收咯。點不知收到冇幾日之後，陳生就俾舉報收受賄賂喎。原來呢一份禮就係佢嘅同事老張同佢朋友夾份去謀害佢，去扇佢鑊嘅。
所以話二手禮往往係帶有目的嘅，可能會存在啲利益嘅糾紛。有時候適當咁拒絕一份禮，其實係對自己嘅保護。咁正話講嘅3種禮，關係再好都唔好輕易收，唔好心軟。所以亦都有句說話，收禮從來都唔在於價格，心實足矣；往來唔在於送，真誠第一。咁除咗正話講嘅3種禮之外，你覺得仲有邊啲禮係唔可以隨便收嘅呢？留言分享下。